好歡迎大家返到嚟美劇癮嘅 HK 影視人嘅綜藝們啊！今日就係講下呢個近期都非常之熱爆嘅足球女將，有九叔亦都有分總。係，大家好。咁咧都係先總結後分析啦。分總講先啦。哇！我真係覺得好熱血，睇到第幾集？睇到今個禮拜二即係第7集，係啦。咁我自己嗱，首先宣佈家門先，我係完全唔中意睇真實嘅足球嘅，但係我就好迷啲足球嘅漫畫同動畫嘅嚇。咁我先講個感受先，我睇完覺得好熱血啦。然後我翻咗去睇哨聲響起嘅漫畫咧，我係睇到眼濕濕嘅，所以九叔可能唔知咩係哨聲響起咁樣。咁 anyway 啦，咁之前咧就覺得哇，一班花瓶即係踢波純粹搞堅力嘅啫，咁但係因為製作團隊又好有心啦，跟住成班教練團隊咧，即係優 Sir、郭 Sir 啊、強尼班人佢哋全部都好有心咧，咁件事我就覺得好認真。咁然後你都係嗰啲橋啦，就係真人 show 睇住佢哋點樣小子成長，只不過係將可能係造星或者一啲佢哋選秀節目擺咗落去一個足球，然後用靚女或者比較靚嘅女仔去做一個招來咁樣，咁而發展到第7集啦，已經踢咗11人嘅波啦，即係同U15打。咁我 so far 呢7集嚟講，我睇到 enjoy 好開心咁樣咯。睇下你又覺得點樣啦？我係中意嘅，因為尤其是我係睇住連埋忽魔一齊睇啦，咁所以我係非常之好睇，非常之有興趣嘅。跟住我自己睇嘅時候我中意啦，咁我開始諗，究竟點解我中意咧？我同你一樣，或者可能同你比較接近啦。我唔睇真實嘅足球嘅，我都唔踢真實足球，但係我有玩一啲運動嘅，一啲全港性嘅運動啦，但係都係單人運動，即係個人運動啦，唔係團隊運動啦。咁我一睇嘅時候，我感性上中意啦，理性上我就諗，究竟點解中意咧？係我中咗 Viu 嘅毒啊，定還是係真係好好咧？咁我第一個諗法就係究竟有冇人做過？佢做得好唔好？咁我第一個諗有冇人做過，梗係上網揾資料啦。咁其實揾咧都有一啲類似嘅資料嘅，譬如我自己比較熟悉嘅跳水啦。跳水其實咧喺荷蘭、美國、中國都有做過一個類似係跳水真人 show 咁樣嘅。咁就揾啲celebrity 啊，即係揾啲名人啦，咁就去學跳水。咁然之後有呢個分隊比賽咁樣啦。咁跟住咧有喺Netflix 都上面揾到嘅，咁就揾到一班韓國就有一班就係踢足球嘅，揾啲男士啦，知名嘅男士啦，或者知名嘅運動員都係運動員咧，但係唔係足球嘅，咁就一齊去踢波，咁就揾咗個足球金牌教練定係足球金牌運動員啦，咁就開始埋班咁啊教，同今次嘅形式係比較接近嘅，不過最大分別就係男仔同女仔啫。咁而我就呢個 moment 我好快咁問，我呢個 moment 我就揾唔到其他相似嘅例子啦。咁如果大家揾到，可以話翻俾我聽。咁我覺得係接近冇乜人做過嘅，尤其是女仔呢個元素啦。花拳繡腿呢個感覺好強烈啦。咁係中間第一個問題就係有冇人做過啦？似乎係冇人做過啦。佢做得好唔好啦？我睇嘅時候感性上係好喜歡嘅。咁而嗰24個女仔咧，或者同3個一個顧問啦，一個兩個一個教練，一個領隊啦，或者係一個技術顧問，好似係咁，跟住一個副教練啦，成班人咧都俾我感覺都係好好嘅，即係唔會有話好硬眼嘅一個人啦。咁當然你24女仔有啲類似係啱啱初出道嘅 KOL 咁，好似問少少咯。咁但係咧出到嚟個效果都唔係好差嘅，尤其是一開頭先已經彈咗幾個人出嚟啦，米基啦、阿 Mora 啦，咁嗰啲都係彈出嚟嘅。咁跟住我睇分魔又跟住一路 follow 緊呢個 Q 仔啦，同埋黃盈啦。咁所以咧成件事係舒服得意、有趣、令人投入到嘅。咁一諗翻，其實開頭強嚟話佢想要一晚係踢到波，真係踢到波又有 fans 嘅球隊，我覺得其實都幾有信心可以做到。問題就係究竟係後段嗰啲劇情或者後段嗰啲拍攝好唔好啦，同埋佢最尾個費蘭尼好唔好睇啦，同埋完咗呢個 show 之後有冇咩可以 carry 到？其實呢個就係憂慮嘅啫。彈真係冇乜嘢好彈，但係都係擊節讚賞。
㗎啦。咁反而都係問翻觀眾，如果你哋有類似嘅，即係見過有類似嘅節目嘅，可以話俾我聽。咁如果你想知道我頭先講嗰兩個節目，嗰幾個節目係咩咧？咁我都會出翻個 list 俾大家可以一齊參詳一下。我諗亞洲區我唔知道日本、韓國有冇啦，但係最能夠成事嘅，我覺得真係可能係日本同韓國，始終個足球文化或者個聯賽都係做得叫做勁啲啦，入到世界盃啦咁樣。咁啊香港呢個地方呢，咁啊一定係首創噶啦。好睇嘅地方呢，頭先講過啦，即係熱血啦，真人 show 啦。我有啲感覺呢，就好似造星4班女仔擺咗落去一個足球嘅 content 嗰度。我哋好多時呢，其實睇呢啲真人 show 呢，想睇啲咩呢？就係睇佢哋嗰啲所謂友情熱血啊，點樣努力。我頭先點樣 call 哨聲響起呢？即係其實足球媽媽好多啦，超級係又有啊，真實係嘅又有。咁但係可能個主角都好勁啊嘛。咁但係呢，我之前睇哨聲響起呢，就係個主角好廢嘅。咁然後最好睇唔係啲比賽，最好睇係集訓。咁而呢一度呢 exactly 就係其實集訓呢係都幾好睇咁樣嘅。同埋你見到有一班係KOL 啦，有啲就真係現役嘅運動員，有啲可能就退役咗嘅運動員，佢哋未必係足球嘅，咁啊可能係籃球啊、劍擊啊咁樣嗰啲啦。咁唔同即係24個女仔嗱，本身個 scale 都好恐怖噶啦，24個女仔，即係製作組真係用咗好多心力去湊齊呢班人。或者盡力去做呢個 execute 上邊，咁所以我覺得淨係睇佢哋點樣去湊齊啲人，然後剪翻埋咧，都已經係爆光嘅一個製作咯。少少揾翻啱啱又即刻揾資料啦。咁其實製作組咧，咁我見到監製咧就係叫做黎明寶。咁之前咧有我哋 view 咧，我就見到勁騎26都係佢做嘅。咁似乎個 feel 都接近啦，同埋我喺譬如有啲訪問或者佢哋節目中咧，佢講翻嗰啲監製團隊啊、編審團隊啊、導演團隊，其實都幾熱血嘅，都幾喜歡呢件事，都 into 呢件事，然後先揾得到。咁我覺得其實都唔係你問我 production，我呢家刻我唔係見到佢用得好多 production 錢，我唔知佢租場同埋俾教練錢會多唔多啦，或者譬如24個女仔個用錢多唔多啦。製作上見到佢哋用嘅錢咧唔多嘅，咁但係咧，譬如喺I mean 即係製造呢個 production 嘅時候見嘅錢唔多，但係中間你見到使咗好多錢嘅，譬如就係 cam 啦，咁我見到有啲人戲稱過就係佢擺嘅 cam 係多過一個真正嘅球賽嘅 cam 啦嘅情況啦，咁跟住24女仔啦，同埋幾個教練咧，咁都用錢嘅，但係都似乎係有限錢咯，咁同埋對佢哋都唔係你問我嗰24女仔，我覺得又唔算係個錢，又唔係好算係非常之自在嘅，咁但係始終成件事係好熱血，同埋睇到你問我覺得可能呢個 topic 就係講係咪真先？你覺得係咪真先？你 feel 啲女仔係咪做戲嘅成分多唔多啊？定還是係真係其實都係真性情先咁咯？呢個都可以。嗱，我完全唔同意，即係完全可能九叔真係冇租過場，即係全部都係錢嚟嘅。咁你教練團隊唔通免費？即係同你去做咩咁樣嚇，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出奇地，即係我同你相反啦。我覺得係竟然咁燒錢去拍一個咁樣嘅節目。咁當然啦，佢都擺咗喺黃金時段嗰度播啦，即係當去頂咗一套劇嘅製作咁樣嘅。咁當然你話同翻一套劇集去比。咁嗰個消費呢，可能就真係相對地低啲嘅。咁但係我覺得都絕對唔係慳皮。好似你話齋，其實哇，佢對 crew 都好多人嘅喎，好鬼多 cam 嘅喎。咁所以係好有誠意嘅製作咯。同埋我都講多句就係，即係如果做過少少所謂製作啊或者拍攝嘅話，哇！你湊齊班演員本身都難啦，仲要24個女仔，全部都有正職嘅，或者佢哋本身係有啲好出名嘅咁樣，哇！即係我諗班 PA 都真係想死嘅，真係。我暫時見到係15集嘅，我暫時見到15集嘅。頭先講個問題啦，你覺得啲女係咪真性情咧？定還是？我諗嗱，真人 show 咧，成日都講緊有啲人設嘅。我哋先唔好講話對白或者劇本，一定係有啲人設嘅。咁你話呢度有冇咧？我覺得就苦作痕跡就並不明顯，似乎都係真性情。點解呢？因為實在太辛苦啦。因為你話你造星又好，或者其他嗰啲唱歌跳舞演藝嗰啲或者之前有個做戲嗰個節目咁樣先算啦咁樣。咁因為你要投入嗰件事呢，你可能用表情或者用對白或者用歌，你可以
cover 到件事，但係你呢度唔係噶嘛，你即係硬砌硬爆噶嘛，咁你就真係睇到邊個揸流灘，邊個唔揸流灘，佢嗰個所謂嘅求勝心啊，或者佢個人個性格嗰啲藉口，因為教練都揸得好嚴噶嘛，你係得，你係唔得，佢都有個好 stand 或者一個好 clear 嘅標準，咁所以相對地，我覺得就都幾真咯，我覺得就我見到另一個我自己中意佢哋，一來係真啦，我都同意係感覺係都幾真嘅。有啲譬如佢講錯嘢啊，成日佢都照，即係或者可能從我哋比較圓滑啲嘅人，比較左膠嘅人，覺得好似錯錯地喎咁樣講。有一個譬如我想嚟賺錢嘅，或者係成嘅咁樣嗰個嘛。咁不過似乎好似都冇乜點修飾就放出去啊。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真嘅。另一個我想讚嘅就係、其實製作組，我唔知係製作組有 plan 定係點啊。其實佢捉嗰啲線或者捉嗰啲金句或者捉嗰啲 moment 係捉得好好嘅。咁可能有兩個情況，一個情況就係佢有好多片喺手，然之後佢剪到一個佢想 present 嘅一個故事出嚟。另一個真係可能有鋪排，或者係捉得好彩地捉到好多好睇嘅線或者好睇嘅內容咯。即係譬如有陣時喊啊，撞瘀咗隻腳啊，跟住好似啱啱我對記憶最新嘅就係啱啱琴晚睇嗰集第6集啊。咁啊 Kelly 同埋阿 Lulu 佢哋one on one 嘅時候，咁佢啲教練講嗰啲嘢，其實都係都幾係捉得幾正應，同埋捉得好似成日寫咗稿咁，但係又好似又真得嚟，又好似幾件事幾敷喎，即係唔會好啲即係啲碎片啊，即係嗰啲片好碎咁拉埋一齊。咁呢個又好幾難得嘅。唔係我諗嗱，九叔好似係冇睇造星嘅，即係以我睇晒咁多輯造星嚟講呢，嗰啲所謂嘅單頭，然後配翻落去個賽事或者集訓嗰度呢，跟住嗰啲對 cut 啊，前後嘅比較呢，其實佢哋應該係滾瓜爛熟噶啦。我估佢哋有條 formula 添嘅，咁而我覺得係好睇嘅，即係無論係佢嗰24個女仔教練團隊，甚至乎係一啲嘉賓，因為佢會請埋香港隊啲代表噶嘛。即係譬如阿葉鴻輝或者係女子嘅甲組嘅一啲嘉賓嚟咁樣嚇，佢哋所有嘅運展呢，其實真係都恰到好處嘅。咁呢個就係製作團隊即係勁嘅地方咯，真係攞出咗另一個 point 啦。有啲人呢就覺得係媲美造星1嘅，唔係造星4喎，唔係造星女仔一班，係做媲美造星1嘅嗰個效果或者嗰件事。你個 point 係啱嘅，即係你個 point 係我好認同嘅，就係佢哋做呢啲嘢，或者去用呢個造星嘅方法，或者對 cut 嘅方法，訪問再落翻去個 event 嘅方法係好純熟、好熟練㗎。咁但係咧，其實我哋都知道，其實造星你話過咗1之後，其實都我諗除咗女仔嗰屆之外咧，其實都其他都 drop 地啦。咁而家會唔會係另一個新血路，係用造星嘅拍造星嘅方法嚟去拍運動咧，或者拍呢啲嘢咧？會唔會係一個新嘅 plan 咧？老實講，呢24個女仔啦，或者係之後可能西下西正一隊足球隊咧，其實我覺得個 potential 都幾大喎。你講 long run 一隊足球隊係啊，因為我唔係講即係運動嗰個成效好大，而係嗰個廣告吸廣告嗰個成效好大。嗱，我又真心，如果 marketing 角度咧，我覺得又係紅人，又未必紅到成個 company 咁樣咯。即係你造星就係你簽翻嗰班人翻嚟，即係我第一季簽 Mirror， 跟住第二季有 Pixel 啊，有 MC 啊，諸如此類啊咁樣。咁你都係紅完嗰個人，你簽翻嚟佢賣廣告，跟住公司抽用，即係個成果就係咁樣嘅。咁而家佢係第一季啊嘛，即係佢冇之前啲紅利咧，就係話我造星一爆紅咗啦，之後嗰啲就好多 sponsor，咁佢第一季就始終都係有呢個限度咯。但係 Here and Now 佢賺咗啲熱度，然後賺咗啲 view 咧，咁其實對即係 ViuTV 嚟講都係好事嚟嘅。但係你話賺唔賺大錢，我又有個 concern 嘅。嗱，你問我咧，我覺得點解我覺得有可能係一個商機咧，就係佢哋如果可能你簽咗可能你球隊有另一個約嘅，或者我唔知，我真係完全唔熟悉足球啊。即係譬如你球隊簽個約，球隊宣傳嘅嗰個約，球隊嘅嗰個廣告，咁會唔會條數係又唔同咧？因為其實我見到好多女仔本身都自己有可能有出咗道啦嘅藝人啦，或者未有經理人公司啦。咁但係如果譬如喺一個足球隊，佢有另一個約可以做 promotion 或者做一啲嘢嘅，咁似乎又有一個廣告嘅利益喺度。咁我自己覺得好似有啲喎。自從九叔講中咗交戰開 show 之後咧，我覺得
Will 嘅 marketing 一定要聽我哋節目，即係九叔真係超勁啊！我聽翻之前我哋講交戰 S3嗰個節目咧，阿九叔係講話嗱咧，我覺得咧交戰咧開個 live on stage 咧開個即係現場嘅綜藝節目或者現場嘅 show 咧就應該有得賺嘅。咁跟住咧真係今年就開啦，咁所以 Will 嘅 marketing 真係要聽九叔講。開得遲啦，同埋開得少啦，我買唔到嘅。係當我有意識想買飛嘅時候，已經 full 咗。係我會覺得，因為另一個問題係佢哋女仔有靚女啦，或者靚樓啦，甚至乎運動型嘅都多啦。佢哋可以做到嘅 marketing，做到嘅廣告客戶其實係好廣泛，甚至乎比 Collar 去成嗰扎都更廣泛。你譬如之前 Collar 你話有廣告多，咁其實都係集喺一兩個人身上啫嘛。但係其實而家問題係呢班女形象健康啊嘛，呢啲今日成日黐嚟緊嘅。最緊要係呢班女形象健康啊嘛。咁而佢哋又有樣有健康。係你一個廣告商係非常之樂意去投資喺佢哋身上。我哋廣告就講得太多啦，不過我覺得其實人太多啦，始終其實同 Collar 一樣咯，你可能都係集中咗喺某幾個嗰度咯。咁Collar 就唔係一兩個嘅，你係得罪 fans 啦。Collar 都有好多個都有廣告嘅咁樣嚇。咁但係呢度即係你始終真係太多啦。嗱，咁講開女啦，喂，不如真係點評下好嘛？唔係講樣啊嚇，即係先講個 character 或者喺嗰個即係球技上或者體能上嗰啲嘅投入度咁樣啦。我自己首選最難忘呢就係阿 Moria 即係嗰個之前打劍擊，然後做咗 PT 咁依家做龍門嗰個，哇！佢做即係打 U15嗰集啦，佢做龍門啦，哇！我覺得真係好熱血，超勁！即係佢係一開波呢，即係體能仲好嘅時候呢，係即係瞓身飛撲啦，然後救咗好多波啦。雖然冧尾俾人炒13粒，但係好似啲女仔話齋，都唔關阿 Moria 事，因為個後防確實係弱，而你嘅對手係 U15。講真。一個麻甩佬或者你10幾個冇練過波嘅麻甩佬落去同 U15 打，你都俾人炒10粒啦。咁而 Moria 咁樣搏老命去救呢，嗰下係真係好熱血同埋好難忘。咁加上佢又真係都靚靚女女咁樣啦。咁所以我自己排 top 3嘅話呢，咁 Moria 係其中一個咁樣咯。咁就到你講一個啦。我講回應少少 Moria 其實有一個好處就係譬如我哋唔識足球啦。其實你容易睇到佢做啲乜嘢，即係你容易見到佢好喺邊度或者唔好喺邊度啊嘛。佢搏命嗰啲位你易睇啊嘛。咁Moria 係容易彈出嚟嘅。我自己咧我其實其實真係唔好識睇踢波。我覺得好得意嘅一個 character 係 Ice 咯，即係嗰個係應該係中文老師嚟嘅。咁之前而家應該係排球嘅運動員嚟嘅，都係沙排，好似香港代表資格係有。係，但係我覺得佢最得意就係佢嗰個character 轉得好勁，即係佢啱啱第6集就玩嗰個叫做卡巴力，突然間變咗另一個人啦。跟住咧，我其實真係沉咗船啦。我係睇埋我 kick 到有個訪問係Key Man 做嘅，咁就訪問咗教練同埋講訪問咗 Vivian 同埋 Ice 講啲嘢，同埋佢哋做訪問嗰啲咧係一個超級老師通嘅一個講嘢內容，甚至乎嗰啲教會人嗰啲講嘢嗰啲通嚟嘅。咁佢一轉落去做運動嗰樣嘢又好變得好勁，好得意啊！我覺得呢件事踢波咧，我其實真係冇乜點樣，我真係唔知好識睇踢。但係 Ice 最難忘就係佢玩卡巴迪嘅時候嗰個兇狠樣咯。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有個epic moment 嘅話，就係哇佢嗰下真係嚟料嘅時候，真係嚇到佢對面做嗰啲，即係嗰啲叫好驚啊、好淆底啊咁樣。但係佢突然間你叫佢講翻嘢咧，佢又好溫柔咁同你講，咁你嗰下反差大咯。講翻周大係。咁跟住我講多個啦，我覺得 NB 我覺得呢件事幾得意咯。佢本身係我唔知佢本身係之前係咩運動員，我就見到訪問嘅時候，我冇揾背景資料，佢淨係一個公務員啦，好30幾歲啦。咁然之後佢本身有踢波底啦，咁係踢得係好出色，同埋一個而家叫做中堅或者呢個佢係進攻中場嚟㗎啦，直頭係啦，一個主力嚟嘅。我諗我唔知係揀唔到人啦，定還是佢特登咁樣去鋪排去揾呢一個背景嘅人，譬如阿平啦，打籃球嘅阿平啦，都係唔係我哋印象中嘅
真人 show 女仔啦，都係一個運動員，或者佢可能佢個 character 本身已經代表咗啲嘢啦。咁呢件事，我覺得個製作組個擺個心又唔係咁，你24個人你都係想多元啫。如果你個個都倒模咁，都係長髮靚女嘅，咁啊冇人嘅。咁加上你即係你始終你足球賽事你都緊要個好波噶嘛，即係你組女團都係你都要有一個係 vocal 噶，或者揾一兩個係唱得好啲噶，係咪先？咁而阿 MB 就真係做咗最好波嗰個咯，所以其實頭幾集呢，佢好鬼多出場機會，因為教練係咁講話，哇佢11個位都可以打齊晒噶嘛咁樣，咁呢個係難忘嘅，即係以好波嚟講佢係難忘嘅。但係因為即係早期打賽事呢，佢又好似成日病啊，又整傷啊，咁反而又冇乜真係球技上嘅演出咁樣咯。喂，咁我哋講下球員，講完球技，咁不如都係講下靚樣噶啦。米基係強勁嘅，喺呢期喺 Viu 都係強勁嘅。咁 One Trip 有啦，跟住好似我要健康都有佢。咁喺呢度啦，又喊啦，又成啦，又相對比較靚女啲啦。咁係好出嘅。咁但係喺球場上嘅表現咧，就唔算非常突出咯。我諗就嗱，以 KOL 嗱你如果你上 Wiki 咧有晒佢哋啲職業噶嘛。以 KOL 嚟講呢，佢應該都算係表現比較好嘅嗰個嚟嘅。首先就係你睇到佢瞓身啦，即係個反差好大啊！個反差就係即係你話阿 MB 嗰啲瞓身啊，或者 MB 好波啊呢啲，你預咗咁樣噶嘛。但係佢就係以一個 KOL 或者靚靚女女嚟講，佢願意咁瞓身呢，咁個反差就好大，同埋即係你會認同佢嗰個努力咯。即係哪怕嗰啲咩 Yoyo Test 啊、來回跑啊嗰啲呢，佢都冇揸流灘噶嘛。但係你成日會覺得 Rosemar 係揸流灘，你認住嗱，佢可能冇，但係你會認住 Rosemar 係會揸流灘嘅咁樣。咁所以佢係幾 eye catching 嘅呢個女仔係。咁另一個如果係講踢波就 Ocean 咯，Ocean 都係印象深刻嘅。佢其實都係演員嚟嘅，有做演員嘅。咁但係我又唔係好留意得到。咁但係喺球場上佢細細粒咁跑去咧，都係個印象都係強嘅。Ocean 好似係空手道運動員嚟嘅，咁同埋都係演員嚟啊，都好似係嘅。咁同埋佢係短頭髮過嚟噶嘛，係啦。咁佢好似踢嘅時候就會同阿 MB 孖寶咁樣嘅。即係進攻嗰方面嘅話，好似如果而家見到係 NB 加阿 Sam、阿森，然之後再加埋Ocean 就係中場三寶。阿森就籃球運動員啦，後生啦，呢個就老實講，暫時節數都唔多，即係6集即係我哋睇咗，咁變咗認識都唔係非常之認識好多個咯。咁你有睇琴晚啦，咁你不如琴晚講下琴晚嗰場。我覺得琴晚係完全係為咗卡巴迪賣廣告咁解嘅啫。我覺得有啲真係完全唔係好 relate 呢件事，所以我就一般喜歡嘅。但係就係最深刻就係阿 Ice， 但係 one on one 嗰壇嘢 ，one on one 嗱嗰個咧好明顯就係節目效果嚟嘅，即係你要勾人咪勾人咯。咁特登要走個死亡 battle 咧，咁係嗱呢個就有苦作痕跡啦，我覺得嚇。咁但係就你冇嘅，咁你阿 Kylie 同阿 Lulu 咁樣去隻抽咁。叫做都 juicy 嘅嚇，咁但係你話好唔好睇呢？我覺得就一般啦，因為其實真係大家都唔識踢啊嘛。咁嗰啲所謂 one on one 就真係睇下邊個符碌個波碌到入去嘅啫。臨尾阿 Lulu 贏都係其實佢冇射過波噶嘛，教練都話其實佢都冇射過波，咁啱個符碌個波入咗去咁解啫嘛。我覺得有一個先就係講其實幾個教練係覺得應該係Kylie 佢本身嗰個質地好啲，佢壯好多。咁但係誰不知塔 Q 咧嗰壇嘢咧，啱啱喺成個 show 咁樣溫咧，即係佢哋啱啱幾個講完，跟住 Kylie 就輸咗嗰壇嘢。我覺得呢個鋪排係你嗰個啱嘅，都係苦作痕跡，可能比較強。嗱，我覺得兩樣嘢，首先咧運氣都係實力嘅一種啦。先假設佢冇做馬先啦。咁 what if 佢做馬咧都有解釋嘅，因為阿 Kylie 真係要離開香港。咁你梗係揀一個留喺香港噶嘛，係啦，咁所以無論佢做唔做馬都好，其實都係 Lulu 咯。調翻轉另一個問題啦，本身嘅演藝人員喺而家呢個賽式呢個模式之中，係咪反而比較冇咁着數咧？因為而家譬如我哋叫彈起咗啦，譬如我哋或者齋係留意啦，你頭6集Maggie 啦，米基係贏家啦，國師都出嘅，咁跟住
Rosemar 啦，佢哋成日有人提起啦。咁跟住 Amora 啦，都彈出嚟啦。咁反而咧嗰幾個演藝人員咧，譬如Zoe 啊、Kathy 仔啊 Chloe 話你今晚啲名講錯晒老闆，唔係 Chloe，你講 Zoe 啊 Zoe 係啊，蘇浩係 Zoe。咁似乎係演藝人員底喺呢個制式入邊咧，似乎有啲失利。我諗就真係體能個差異比較大啲嘅。但係如果你淨係講 Chloe 嘅話，其實去到今集就有個幾大嘅 twist 位嘅，因為之前一路都話佢體能差噶嘛，然後第7集嘅時候呢，佢係堅持到最後，即係最尾有3個女仔堅持到，而阿 Chloe 係其中一個。咁跟住教練都話哇，令到即係佢哋跌晒眼鏡啊，或者係即係另眼相看啊咁樣。咁同埋佢個人設呢，即係由第1集到第7集都好啦，其實都有少少幫佢鋪墊，就係呢個人係好認真嘅，呢個人係好屎波嘅，係豬冧兜嘅，但係佢就有毅力，咁而去到最後佢就成為用呢個精神凌駕咗佢體能嘅一個勝利咁樣咯。咁我覺得呢個鋪墊係幾好嘅。我自己因為啱啱睇完《Football》啦，咁所以我都幾希望 Kathy 仔同埋黃盈佢有啲表現嘅。咁但係咧，實際上呢個物理條件限制咧係唔係 Kathy 係完全唔需要踢波嘅，因為佢頭2集已經IG 已經洗版，就係話係香港上戶彩啦嘛。我唔知9歲有冇睇啦，我總之我頭2集我已經見到係洗版話香港上戶彩咯。唔係咁，如果你 Kathy 仔 After 罰魔嗰個 potential，咁又真係放長雙眼睇啦，即係佢係有嘅，一定係有嘅。我自己喺節目講都話，其實如果你話 Kathy 仔係Viu 台之中最靚嗰個，即係甚至如果咁講啊，最靚嗰個，其實都唔能夠話唔啱嘅喎，即係喺某啲角度嚟講都係唔啱。同埋佢罰魔有一個，突然間講咗 Kathy 仔啫，罰魔有陣時佢有一個演藝突然間爆發咗出嚟啊嘛，放開嚟演就爆發出嚟。咁而家就佢個 potential 其實係有好大嘅，咁但係放長雙眼睇下點樣可以駕馭到呢個機遇啊咁樣。我想講咧，好有趣嘅係，即係你呢個足球節目 supposedly 就冇乜梳化服㗎，但係反而影到出嚟咧，哇靚過佢喺套劇裏邊太多啊！咁當然你會話唔係套劇特登化醜佢，咁 anyway 啦嚇，即係總之就咦點解好似素顏或者淡妝仲好過喺套劇裏邊咧？咁而真係睇下又真係有幾分似香港上戶彩嘅。唔係佢係靚㗎，我咪講咗有個唔係 exactly 係唔係就唔係吹就係 call 啊。雖然係好似唔知係大公報定係文匯報，佢話係嗰陣時超級第一季咧，第一屆咧，佢話係成個台最靚嘅女仔。超級第一季。咁呢個我超級嘅第一季，超級頒獎禮嘅第一季啊，第一次啊。咁我直頭話係即係我唔知佢串定係咩啦。咁但係最靚嘅女仔就唔喺個頒獎台上，而喺司儀呢個女仔嘛。即係我覺得呢個 point 即係佢係咪最靚嗰個當然可以爭拗，但係佢嘅質地係非常之好嘅。咁而點解咁多年都係去唔到咧？咁咁呢個係另一個研究嘅 topic 啦。咁但係我翻嚟呢度足球節目嘅時候，似乎係未見到或者係 forecast 唔到有一個好好嘅機會喺今次嘅節目入邊咯。即係似乎我哋演藝底嗰度，似乎係呢兩位會唔會有少少感覺係陪跑嘅感覺咯？喺呢個 moment 我哋見到嘅話，我覺得始終15集啦，去到第7集有好多個都有 twist 位嘅。頭先講阿蘇浩儀有 twist 位啦，變咗一個毅力或者精神力最強嘅一個人啦。咁 Kathy 仔其實喺第7集都有啲表現嘅嚇，同埋一路以嚟佢即係喺個真人 show 裏邊，佢覺得自己個存在價值好低噶嘛，即係佢將自己擺到好低啊，可有可無啊，或者佢都覺得自己係最屎嗰個啊咁樣。咁但係屎又有屎嘅一個即係表現嘅空間啦。譬如嗰隊波個名而家叫櫻花啊嘛，咁又係阿 Kathy 仔改嘅。係啦，咁然後去到第7集嘅時候，又真係又多啲交代翻，其實佢自己點樣去 review 翻成個訓練嘅歷程咧，咁樣咁演藝底嗰邊就似乎要後少少先至慢慢鋪翻起佢咁樣咯。不過小圖係到而家都未有嘅，嗰度係有啲搞笑，自咬大咬喎，仲要係嗰下係有啲尷尬嘅，睇下後續有咩發展啦。嗱，其實我哋而家睇個集數都唔多啦，咁我老實講認人我都未認得晒啦。咁但係
似乎如果你話同造星一係冇得比較咧，我覺得可能即係暫時未見到咩，仲有少少保留。咁但係同造星四即係嗰班女仔嗰屆，其實都我覺得都可以拍得住。咁但係坊間嘅熱度究竟係幾多咧？即係可能都要去到後段啲時間，或者同我哋睇多啲關鍵字嘅搜尋啊、剩啊嗰啲，或者我哋今集嘅 view 數啊，咁先知道詳細嘅情況。但係我覺得其實你問我，好似我一開頭咁講啦，其實咁樣去做好平心而論、好理性咁樣睇，有冇人做過做得好唔好？冇人做過做得好，呢件事都係好難得嘅。咁而 potential 後續嘅發展啦，譬如係真係 profit 上嘅會唔會可以真係可以撈到啲廣告咧，或者係撈到多啲 sponsor 咧，或者係咪會用呢類型嘅節目可以長開長有咧？打完足球跟住打埋籃球，或者係 whatever 冰球咁咧，咁呢個我覺得都可以諗一諗嘅。反正而家老實講，香港嘅娛樂事業啊，即係除咗電影可能耐唔耐有兩部好睇之外，或者係兩部經典之外，都其實比較淡如水嘅。咁譬如咁樣係咪可以殺到一條血路咧？咁我都覺得呢件事都幾得意咯。我諗呢件事佢再執多劑係好難咯，即係我都話 execution 上真係太困難。你造星嗰陣時都有講嘅，其實佢哋係無酬噶嘛，即係佢哋係即係帶埋錢嚟做呢個 show 俾你。咁但係嗰陣時係分組嘅比賽形式，即係你有啲 group 嚟啊，大家去一齊去夾個 show 啊，咁個 bonding 就比較容易啲建立，或者有個人去踢你。當然都會有一啲人又遲到啊、甩底啊，或者唔參與啊，都會有。即係好似以前你讀書嗰啲 group project 咁樣。咁但係呢度個困難位就係你連 call 佢嚟練都難啊嘛。你即係其實有啲咧，唔好計阿平咁先算啦，唔好計阿 Lulu 咁先算啦。其實有啲咧，有幾集都唔見咗，我見到。譬如阿 Nikita 咧，頭嘅時候，即係佢打排球嗰個啊，頭嗰一兩集嘅時候啊，佢又好似好烏搶眼咁樣喎。跟住咧，你越睇就發現，咦，好似個人消失咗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個困難位。你話啊，佢可唔可以捧紅到嗰啲人咧？就除非真係全勤。全勤好緊要啦！嗱，Cody Show 係其中一個全勤噶嘛嚇，咁所以你真人 show，我覺得個錢可能有啲唔同，Cody Show 嘅人工可能應該有啲唔同，咁似乎都係正路啊咁樣諗。嗱，人工我哋真係我哋冇得估計啦，但係你起碼你全勤你就一定係起碼集晒我哋鏡頭先咯。我覺得可能係其實個約都係有啲唔同。But anyway 啦，即係放長雙眼睇啦，我哋冇咁快去到咁 practical 先。好睇嘅，值得支持嘅。咁快啲睇啦。未睇嘅快啲睇啦。或者我相信如果睇開標嘅都其實應該都沉晒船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兩條友咧都冇真係踢波嘅，或者係冇參與呢啲足球運動嘅。咁可能我遲啲睇下冇有機會揾到啲朋友係有足球運動嘅，咁我又講一講佢哋嘅睇法啦。因為我見到開頭見到Fred 嗰度咧，有啲人話有嗰啲女足球員啦，就話其實件事都幾搞笑，即係班友柴娃娃，即係覺得唔係個評價唔係咁好嘅。咁但係咧一路即係個風向一轉啊，就已經係一面倒地讚好。我見到，我覺得唔使識踢波，即係譬如我係睇得明嘅，so far我睇得明嘅，因為我有睇足球漫畫，so far我睇得明嘅。但係就係我明白嗰件事，我就知道係幾咁無稽嘅。即係我又好明白個原來，如果我係足球運動員或者我足球教練，我睇到呢件事，特別係可能頭幾集，我覺得呢件事係無稽嘅，因為你要喺一個好短嘅時間裏邊，佢好似係 train 咗都1個月左右，就已經要打 U15啦。咁當然教練有解釋過啦，就係話我哋可以準備到嘅時間實在太少，所以我1個月內一定要踢一場波。如果唔係，佢哋根本都唔知道踢11人係一個咩嘅事件。即係佢哋係講真，界外球都唔識掉噶嘛。佢界外球又會起腳啊，然後邊面攻邊面守，佢哋都唔係好分得清。咁所以我明白，如果佢係足球運動員或者好熟足球嘅人，就會覺得件事好無稽咯。一開始，但係咧，我會覺得有一個諗法就係經濟唔好有經濟唔好嘅優，冇事跳得比較遠。經濟唔好有經濟唔好嘅優處優勢，就係而家呢個情況就係經濟唔好啦，或者大面市面嘅經濟唔好啦。反而可能嗰啲演員或者係嗰啲參加者會更加投入喺呢件事嗰度。咁我覺得可能又會有啲唔同嘅情況出現，成件事睇出嚟嘅效果有啲唔同。你話識唔識足球緊唔緊要咧？我
唔知，我純粹想知咯，或者可能聽眾有啲係有踢開波嘅，即係真正參與個足球嘅。我哋嘅聽眾層其實去咗，我突然間發現其實我聽眾層其實都幾廣泛。咁但係如果有啲真係踢開波嘅，或者真係喺呢個香港足球圈係有活動過或者了解過，咁可以分享下你哋嘅睇法咯。咁但係我覺得件事得意嘅，potential 係大嘅。咁啊，希望15集啦，希望亦都我16集，而家我啱啱今日發現到原來15集，我覺得真係有啲唔夠效。咁但係希望佢有更好嘅發展，或者成件事出嚟嘅效果更好，而可能係有喺 View 度又叫做開咗條路，新條路咁樣，大家可以睇多啲唔同嘅嘢。咁係值得支持，同埋值得留意嘅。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啦，足球女將啦，最要睇啦。九叔已經沉咗船啦，亦都好希望戒甩呢條人，但係都個引力非常大，咁變咗我睇美劇嘅進度有啲受阻。咁希望睇翻多啲美劇啦，或者譬如多啲留意翻足球女將有咩新嘅資料啦。我自己都成日 follow 呢個thread 嘅。睇完之後，我諗相信睇完嗰度都會講多轉嘅。咁就係咁啦，好多謝大家，有咩就留言啦，拜拜。